欢迎收看由点新闻和 Wiki TV 联合制作的世界事，咪话唔关香港事。大家好，我是陈杰。大家好，我是陈凤祥。大家好，我是黄志勇。在国际政治舞台咧，我哋不乏好多领袖人物咧系翻兜降级，重新翻政坛嘅。嗱，喺菲律宾咧，我哋以前有个总统叫做埃斯特拉特，咁佢系做总统啦，跟住后来做马尼拉市长，或者系我可以讲话 downgrade 翻去政坛嘅。咁啊，日本麻生太郎曾经做过首相，跟住喺安倍政府嘅时候又翻兜去做外相啊。咁我自己觉得系 downgrade 咗啦。咁最近咧，英国嘅前首相卡梅伦咧又去做翻呢个新伟城政府嘅外相咯。嗱，咁我自己觉得系 downgrade。但亦都有好多人咧，對於佢重新翻去英國內閣咧，係表示有期望，希望藉住佢對中國政府嘅一個友好嘅一種咁樣嘅經驗啊，可以修復翻呢個叫做中英關係。喺呢一方面，勇哥有冇咩資料可以同大家補充嘅？係啊，我認為咧，其實咧，即係喺嗰個國際外交上高，成日都有啲叫做資中派。或者中國通或者係親中派，我覺得呢啲係冇乜意思嘅，因為你睇一個國家咧點樣即係對另外一個國家係咪友好咧？其實咧就主要睇個整個國家嘅氛圍。咁而家喺個西方反華嘅大氛圍之下咧，就算呢個卡梅倫咧之前可以話係比較後生又清新，曾經接待過我哋嘅國家領導人一齊去過英國英式酒吧啊飲啊。即係飲翻杯啊，咁啊食下啲炸魚薯條，即係好似好識揾呢個外交嘅緩和嘅手腕。但係咧喺英國咁反華咁高漲嘅情況之下，我估到好難話對華展現咗好友善嘅態度。所以我哋留意咧，呢個卡梅倫咧，即係喺11月24日咧就接受咗 BBC 訪問咧，就講咗咧，佢重申英國必須與中國保持溝通同埋接觸。因為中國佔全世界1/5嘅人口，但係同時佢亦都話要加強同盟友嘅協議嚟對抗中國嘅威脅。咁其實佢呢通説話咧，同美國佬佢嘅大佬啦講嘅説話係一模一樣嘅，同呢個布林肯又好，拜登又講法係一模一樣嘅。佢既要喺同中國改善關係之中，要面對佢國內嘅經濟壓力，想做啲生意，但係亦都會背面有要吉你一刀，即係好似顯示佢係站在呢個自由世界嘅一方，所以我覺得咧，佢呢啲講法係自相矛盾嘅。咁中國賣唔賣單咧，我諗咧係另外一回事嚟嘅。咁我哋都要睇下咧，英國其實呢幾年咧個經濟都唔係咁順風順水嘅，我哋都知道啦。咁之前都出咗個特拉斯嗰個首相，那個女首相賣牙刷刷啊，對中國點樣強硬啊，結果就上台40日就落咗台啦。咁佢又好著數啦，40日就可以攞長俸嘅，即係可以咬長糧嘅。咁啊，當時咧我就記得，而家呢個現任首相新偉成咧，都俾人覺得佢係一個資華派或者係親中派。結果上場之後，咪一樣都係對中國擺出一副咧好強硬嘅姿態。咁背後原因就係因為佢要跟住呢個西方世界，或者跟住佢美國政府呢個大佬咧。做出同一樣嘅姿勢嚟嘅，但英國咧，我哋點解話佢自己都周身唔得閒咧？其實都係基於幾個方面嘅原因。第一咧，就因為咧美國佬埋喺度，而家叫做割韭菜啊嘛，就將個利息扯高咗之後咧，其實咧對整個歐洲啊、西方國家嗰個利息負擔啊各方面都壓力好大，所以佢嗰個喺而家喺英國嘅家庭嘅生活成本咧係非常之高，居高不下。第二咧。就係、是、呢個特拉斯之前呢個前任首相搞出嚟嘅叫做迷你嘅預算，佢既要發國債，即係撐住英國嘅國庫嘅虧空，另外亦都要支持大規模嘅減税，所以呢個互相矛盾之下咧，佢自己都即係好快就落咗台啦。第三咧就係因為嗰個高利率嘅關係就打擊咗英國嘅經濟。第四咧就英國嘅勞動力都係短缺嚟嘅。係啊，勇哥，我咧自己咧就咁樣睇。你話卡梅倫當時咧做首相，咁而當時佢的確需要同中國一個叫做好密切嘅經貿關係啊，而即係確保自己嘅經濟有發展啦。咁嗱，佢其實今次咧佢講句説話咧，我覺得係值得商榷嘅。啊，佢話啊，而家咧因為個國際環境唔同咗。中國又戰狼外交，咁啊，所以咧就要回應翻呢個咁樣嘅一個變動咗嘅一個地緣政治，於是乎咧亦都需要同盟友加強關係，我覺得圍堵中國啦咁樣。咁
佢咁樣嘅講法咧，我就唔認同嘅。因為首先變嘅唔係中國，變嘅係以美西方為首嘅一個西方世界，佢對華態度嘅改變，所以於是乎咧就產生咗要叫做聯合埋其他嘅一啲佢啲兄弟去圍堵中國，但係唔係中國本身出現咗咩變化？當其時你覺得好老友啊，同我哋國家領導人喺酒吧啊飲下啤酒，食下呢個炸魚薯條，喂！啊！國家領導人當時帶咗幾多中企過去啊？我知道嘅嚇，有某航空公司淨係買勞斯萊斯引擎都買咗100個啊！咁呢個係叫做勞斯萊斯第一次收到嘅一個咁大嘅單一訂單，即係你攞住錢去啊！佢就話同你老友，但今時今日唔同啊，因為英國我成日覺得佢對華嘅一個立場啊，佢自己國家嘅需要與否咧排第二嘅啫。第一都是看大哥美國的面色，美國話點佢先點啊 ？Wilson， 你同唔同意啊？如果我咁講，睇翻美國同英國關係，歷史上呢兩個國家咧一早就成為結盟，但係最傻一樣嘢咧，美國做乜英國就跟住做。尤其睇翻近代嘅情況更加明顯，我數幾個例子就見得到咧，英國政府其實係服務美國政府多過服務自己英國人民嘅。睇翻2003年，美國嘅外交國務卿去到聯合國拎住支洗衣粉，就話有生化武器。英國跟住出兵，有邊個國家咁傻呢？都唔係冇，不過英國跟得最貼。最後美國都話咧揾唔到大殺傷力武器，英國先知道錯認衰。跟住美國做嘅功夫太多啦，可以再數啦。隨住拜登嘅時間，對中國咧係好惡嘅。當其時英國一樣咁惡。今日布林肯對中國，特別講兩國元首最新嘅會面，布林肯下面嚟講咧，拜登你唔好咁惡啊！拜登你唔好話中國嘅領導人係獨裁者啊！嗱，美國呢個外交態度，英國而家都差唔多跟住做，又換另外一個人，換呢個人，實際上就反映翻咧，英國隨住美國要轉嘅態，佢跟住轉。咁美國今日做乜嘢嘢？睇到英國就做相同嘅問題，包括美國話香港有問題。英國跟住做，跟住要講香港嘅人有問題嗰批，我哋要將佢咧盡量安頓。美國自己唔係好安頓喎，英國做曬帶咗過去。睇翻個數字都幾驚人噶，英國移民局所報告，大部分移民去英國嘅就係香港呢一批，當然係講前一年啦，而家已經見唔到啦，減少咗。持 BNO 過去嘅有9800宗，講緊係第二季嘅時候，而家。跟住亦都減少，反映翻美國自己唔做嘅傻事，唔會捉啲老鼠入米缸。英國自己做埋，反映翻美國要傻，英國陪住美國傻，而英國比美國更加傻，自己經濟唔理。又睇埋呢一個烏克蘭嘅戰爭，美國有生後面搞，最後成個歐洲出事，歐洲經濟冧咗落嚟，英國當然一齊衰啦。但係喺過程中，美國係賺得錢喎。總括而言。英國跟住美國政府做，但係美國喺經濟上有著數，而英國經濟冇著數。咁究竟呢個英國政府係做緊咩傻事呢？冇自己為人民服務心態。我諗補充最後一個觀點，點解出現一個咁嘅現象呢？我哋都明白喺國際上嘅語言，其實主流主要嘅就係英文，而主要係製造英文、發表英文嘅觀點嘅國家，離唔開最大嘅兩個國家。美國、英國，所以呢啲媒體所講嘅任何一個觀點、任何一個態度，當佢嘅官方、佢嘅政客要攞選票，就逼住要跟民意。媒體帶動呢啲國家，美國講 A， 於是英國亦都跟住做 A， 無論佢對自己國家有冇好處，都一樣咁傻。阿 Wilson， 你講呢一個咁樣嘅一個背景咧，我係諗翻香港其實都有類似嘅一啲咁嘅經驗。咁啊，當時我哋係被英國政府被逼啦嚇，咁啊叫做當時好多越南船民嚟嚇，咁啊英國自己咧就唔收。嗱，咁於是乎咧就逼我哋啊，叫做一個第一收容港政策。於是乎我哋收咗好多嘅越南船民。咁當其時對於我哋嘅一個叫做社會壓力係相當之大嘅，你個財政上啦，因為你又要食要住啊，嗰個經費又非常之大。咁啊人口多啦，咁一定嘅治安啊、社會問題、教育各方面都出現咗，令到當時嘅港英政府咧就一個叫做幾龐大嘅一個財政支出。嗱呢啲咁嘅情況咧，我覺得而家英國係咪一個報應啦嚇？咁
叫做美國咧又叫佢要咁樣做啦。咁你又講翻我哋嗰、那個BNO 人士去到英國之後，咁而家個數字開始遞減咗。嗱，我覺得遞減咪大家咁樣講，因為要去嘅之前已經去曬㗎啦，啊，冇得去嘅就係冇得去㗎啦。啊，咁而家你話喺嗰度嘅數字又顯示話好多話喺嗰度揾唔到嘢做，超過一半人係揾唔到嘢做。咁啊，但係咧有九成人都話就算揾唔到嘢做咧，都唔要翻嚟咁樣。嗱，我就覺得呢個數字有少少奇怪啦。你話你唔翻嚟，但你又冇嘢做，咁我唔知係可以堅持幾耐啊？咁我哋香港咧，我成日覺得對於移居咗去英國嘅 BNO 人士咧，我覺得係非常之仁慈嘅。啊，起碼你香港呢個户籍啊，呢、這個可能同我哋嗰個國籍法有少少未完善啊有關嘅。啊，你呢個户籍啊，我稱之為户籍啊，你仲係保留住嘅。香港如果有咩派錢嘅話咧，喂，佢哋全部係可以攞得到嘅喎。嗱，起碼喺目前嘅政策，佢仲係攞得到。再講衰啲，嗱，我好多朋友咧係英國嘅，就講而家英國嘅醫療啊，係其實係越嚟越差。其實佢唔係話差，因為個負荷太重啊，啊人口亦都老化啊，咁於是乎嗰、那個好多嗰個等候時間啊，各方面咧唔見得比香港嚟得短啊。咁於是乎你話有特區身份證嘅移居咗去英國嘅 BNO 人士啊，你話再過多十年八年啦。如果你又攞唔到英國籍啊，就算你攞到英國籍，你只要 keep 得住你張香港特區身份證，你分分鐘翻嚟又可以用埋我哋嘅醫療嘅喎。咁其實我覺得即係我哋對呢個所謂嘅 BNO 移居人士咧，我啊覺得咧好多政策上係需要去修正一下，確保佢唔會同我哋咧喺呢個叫做喺香港堅守崗位，繼續為香港服務嘅市民咧去搶呢個資源啊！如果我咁樣講啦，勇哥你啊贊唔贊同啊？我非常之贊同。其實咧，你講到呢樣嘢咧，其實我都好多聯想，好多親身經歷。首先，你講到難民問題。當年咧，英國佬咧，或者英國政府咧，就係將呢個鍋射俾香港當時嘅港英政府啦。就當時最出名啦，有兩個最大嘅難民營，一個喺石崗，一個喺白石，即係而家嘅馬鞍山嗰一帶啦，係最大難民營。發生咩事咧？我當時係做記者，嗰日咧三天兩頭咧就放火嘅，入邊咧呢個北越同南越嘅難民都唔啱嘅，就打交嘅，成日打交，打交之後就放火嘅，所以成日咧消防員咧就兩頭奔波，警察都兩頭奔波，我哋成日守喺門口入邊咧放緊火嘅，打緊交嘅，所以咧呢個包袱咧就搞得好耐先至解決。咁講得好聽啲，我哋就盡咗國際義務啦；講得唔好聽，根本上就英國佬將嗰個包袱就卸俾香港人。第二咧，你講得 BNO 咧更加多古仔啦。BNO 當時咧喺所謂就係、是、中英談判1984年開始傾呢個香港回歸嗰陣時咧，曾經有香港以鍾士元為首、鄧連元為首嘅一幫叫做行政局嘅議員咧，就去咗英國求英國俾揸 BNO 呢扎港人，或者係俾港人有一個英國嘅身份。英國人一句説話 no， 搞到咧好尷尬啊！即係差唔多鍾士元差唔多要佢哋跪低係同英國佬講數啊！即係俾香港人一個叫做太平門，將來一個退路，佢唔肯。好啦，鍾士元、鄧連元、李鵬飛嗰扎咧就去咗北京，後屘去咗北京又想同鄧小平講數。記得當時有個畫面好出名嘅，鄧小平前面放咗個痰罐嘅，記唔記得有張新聞相都好出名嘅？鄧小平同佢講第一句説話：香港回歸係必須嘅、必然嘅。第二咧，叫鍾士元要認清你係中國人嚟嘅，香港人係中國人嚟嘅，所以當時係好經典嘅一個故事嚟嘅。我哋再講到咧，而家咧即係香港面對同英國啲關係可以話千絲萬縷，香港好多人對英國佬仲抱住一種幻想，但係咧經過今次黑暴事件之後咧，包括我以前有啲舊同事都走咗去英國啦。咁走之後咧，仲留咗個首尾喎，好多人又宣誓我脱離咗香港，我唔翻香港啦，我要攞翻強積金喎。好啦，攞完之後，而家要想翻翻嚟喎，而家又發爛渣喎，好多人係發爛渣，又投訴啊，又周圍去呢個媒體嗰度啊，話佢哋遭遇不平等嘅待遇啊，乜乜乜乜，即係喺強積金呢方面。喂，大佬啊，你當時你自己要求喎，即係講句難聽啲，樣樣著數你都要攞，你嗰度踎唔掂，過唔到，你翻嚟咪靜靜雞算咯。你又要嘈，係咪先？咁講出嚟就即係好肉酸咯。咁啊，
呢方面咧，我覺得係真係徹底香港有部分人咧，相當部分人係俾英國佬係完全洗腦嘅。阿勇哥，你講得啱啊！英國咧嚇，即係曾幾何時咧，的確無論喺經濟、國防、外交都係非常之叫做有優越感嘅，而的確啊，佢亦都輝煌過，呢個係一個事實。但係今時今日唔同啦嘛，咁佢而家最新嘅經濟情況係點啊？或者 Wilson 都可以同人哋講下嘅喎。睇翻個經濟當然唔好，好多人都知道喺舊年俄烏戰爭之後，歐洲嘅煤氣、歐洲嘅燃氣唔夠，導致到英國一個好凍嘅冬天。咁呢個已經係好清楚嘅最新新聞啦。但係更加新嘅又見翻咧，美國對英國所落嘅不正確嘅手段手腳，英國脫歐冇咗呢個歐洲嗰個環境照應啦嚇。於是美國係咪可以幫到手咧？咪談一個自貿協定咯。最後講唔清楚，講唔掂，冇乜一個著數俾到英國。咁英國變咗一個孤兒仔啦。一定程度上喺盟國就撐美國撐到盡。但在經濟上求美國求不到，連自貿協定都拿不到一個正式的回來，唯有向另一個地方發展。中國是否幫手呢？可以的，中國發展高科技搞五 G 好掂，英國談了、沒有後門，不過美國說不准，於是美國又要逼在英國的環境之下不准跟中國走在一起。那英國真是可憐，美國不單止幫不到手，還不准用高端先進的五 G 服務，不用 5G 一堆東西都用不到的了。大家要明白，因為 5G 帶來的所有的變化，譬如遙控醫療，你不可以靠慢的嘛。反映回英國繼續會落後。我們看回還有一個慘痛現象，如果美國在中國的形象不好，大家用它的服務會減少的，所以美國的銀行在中國的機遇會減低，絕對明白的。但英國走得那麼近，咁英國嘅服務會唔會受擔憂呢？呢個都值得留意一下最新新聞嘅。如果大家上網咧，打翻幾個重要字，裁員、銀行，一跳出嚟，今年原來都係美國、英國包底，主要係美國五大銀行 ，Wells Fargo 富國銀行已經三年持續減退人。如果講嘅人數，三年已經去到咧40,000人，係成個銀行嘅5%。睇翻今年美銀、摩根士丹利、高盛都列入裁員名單，一個明顯的數字，包括 3%、5%， 講緊7,000多人。最新11月份有3家銀行上榜，你上網查查就知啦。包括花旗銀行，講喺11月份進行裁員，由管理層13個層講到8個層次，即係縮減人手咧。兩間係屬於英國嘅百克萊銀行同埋萊斯銀行，裁員數字分別係2,000到2,500。人數是大約佔員工2至5%，針對的包括英國後勤為主，不是說我亞洲不玩。那我想反映如果在亞洲做生意還勉強可以，英國本土就更加慘。在這樣的環境，英國人或者我們移民的香港以前的朋友，究竟英國找不到生意呢？勇哥，你前面說英國90%人都沒有說過離開，不過有沒有想過呢？其實有一成人等於肯離開，關鍵仲有一個重要地方。如果發生重大事件，在人的記憶裡面，一般是講3年，3年過去，件事會慢慢沉澱。但是由英國接收香港這一批人到而家未夠3年，已經有一成人冇話願意留低，咁可以反映到件事不是90%的角度，是睇10%的角度。呢一成人或者90%人，仲有一個關鍵位，點解當日願意離開？勇哥就講，因為媒體其實應該留意是《蘋果日報》黎智英，他們呼籲了一批政客，呼籲大家離開。這些人害了一批可能是無辜無意的香港人，是不是應該要跟他講講數？今天你要跟香港政府講退休金啊，我覺得不應該，應該去找黎智英傾傾，為什麼當日誤導我離開。嗱，阿 Wilson， 我啊同意嘅，不過黎智英咧，相信而家咧都愛莫能助噶啦嚇。咁啊，但係我反而啊，另外一個課題我比較有興趣嘅，就係因為你話中英嘅關係咧，其實 BNO 啊都令到中英關係嘅嗰個叫做決裂嘅。啊，首先我哋唔承認 BNO 呢一個所謂嘅護照啊，我哋只係當佢一個旅遊證件，唔係一個國籍證明啊。咁後來佢又再開個所謂嘅太平門啊，令到一啲 BNO 人士可以去英國，咁令到中英關係咧係不斷嘅緊張或者惡化啦。咁其實中英關係有冇機會翻翻轉頭好翻咧？有，因為 BNO 咧其實就係英國佬攞嚟做
政治籌碼的一種工具嚟嘅。但係中英關係點樣改善呢？其實咧就仲要留意三點嘅。首先咧，中英關係要秉持呢個實事求是嘅態度，大家追求最大嘅利益嘅最大化。咩叫利益嘅最大化呢？你英國人咧，你要承認中國嘅政治影響力咧已經係有目共睹嘅，而且咧亞太地區係將來呢個未來世界經濟嘅中心嚟嘅，而且疫情之後中國經濟增長是強勁的，雖然目前還遇到一些困難，所以這些基本的事實英國政府要認知。第二呢，就是基於互相尊重的原則，沒錯，大家在那個文化上高呢有差異，這個是事實來的，那我們要盡量去彌合文化上高的差異。第三呢，最後就是基於這個戰略自主的意願，你不要下下都跟著這個美國政府，跟著這個美國大佬，你自己要有自己的自主的嘛。你英國之前咧，同中國關係係唔錯嘅時候，你包括英國嘅核電廠都係中國去建嘅，另外都打算同中國合作起高鐵嘅，就將後來咧，因為你跟咗美國政府，就全部都撕毀咗。所以呢一點咧，就表現咗你自己冇自己嘅主見啊嘛。所以啊，中英關係咧，如果要改善，就呢三個方面你自己諗清楚、處理好咧，中英關係先至有可能改善嘅。其實咧，用個 BNO 咧，我始終覺得咧，英國人咧就係埋下咗一個伏線嘅嚇，佢始終冇話過你喺度啊六加一啊七加一五加幾嗰啲，佢冇講過係一定俾你所謂嘅英國國籍嚇。咁我覺得某程度上咧，都係往後成個中國同美西方包括英國在內個關係，如果改善咗 BNO 人士。嗰、那個情況咧，我相信就未必如許所願，能夠真係啊，真係喺英國咧攞到國籍，真係喺度居住。始終喺大國個博弈之下，呢啲咁嘅所謂嘅 BNO 人士咧，只係一個微不足道嘅一個咁樣嘅議題。咁而家你話佢唔翻嚟，到後來我啊恐怕唔到你選擇翻唔翻嚟，當人哋唔要你嘅時候，你翻嚟，咁我哋要唔要你又係另外一回事啦。好啦，咁啊讲到呢度，咁啊今个星期我哋时间又到啦，咁我哋下个星期再同大家世界事，咪话唔关香港事。